你以為人工唔喺香港出，就一定唔使交香港薪俸稅？如果你仲係咁諗，今日呢條片你就一定要睇落去。上集我哋講過，判斷薪俸稅來源有一個好關鍵嘅空位，就係你受僱嘅公司究竟喺唔喺香港。今日我同大家講清楚判斷人工來源嘅3大原則。第一，呢份僱傭合約喺邊度傾，用邊個地方嘅法律，又喺邊度執行。第二，你受僱嗰間公司實際做嘢、實際運作喺邊一個地方。第三，你份糧究竟喺邊度出。如果以上3樣嘢全部都唔喺香港，咁恭喜你，你由呢間公司收到嘅人工好大機會唔需要交香港薪俸稅。但係唔好咁快開香檳住，因為好多情況都係方離狼口卻入虎口。點解呢？香港稅率相對其他地區低，你喺香港免咗稅，但有機會俾其他高稅率嘅地方食翻你更多稅。所以問題唔係點樣避香港稅，而係點樣一個安排兩邊都安全。咁有冇可能3個條件都唔喺香港，同時又唔跌入外國稅網？答案係有。我舉個實際例子俾你聽。有一位愛爾蘭籍工程師，我哋叫佢 A 先生，佢同一間香港公司喺意大利傾好同簽好僱傭合約，而 A 先生長期喺歐洲工作，為呢間香港公司做事，而佢從來唔會喺1年內入境香港超過60日，而且佢喺新加坡開戶口，用嚟收取公司出嘅人工。更加關鍵嘅係 A 先生同時符合愛爾蘭嘅稅務居民豁免條件。結果係點？佢唔需要交香港薪俸稅，亦冇俾其他高稅率地方追稅。你就會見到呢個安排係做得齊，做得啱。問題係好多人以為自己都已經做到海外出糧嘅免稅條件，但實際上做漏咗1-2步，結構就完全唔同。如果你而家人喺海外返工，人工由香港公司出，又唔肯定要唔要報稅，呢啲情況真係唔好估。稅務安排一定要事前部署，唔好等稅局問你先至嚟補救。所以記住一句，唔係你話海外就一定係海外。稅局睇嘅係成個出糧同工作安排，而最多人誤解嘅就係60日原則呢一點。我哋下集再講。